萬宜水庫布古灣有一個荒廢已久嘅半月形堤圍，昔日嘅堤圍係漁民用嚟蓄水養魚之用。透過荒廢咗嘅古舊建築，我哋就可以了解到附近一帶荒廢嘅古村，包括係上窯村、萬宜洲村、喜子灣村等等上世紀舊時嘅村落，村民各種嘅生活方式可以話係非常之有趣。布古灣呢一條嘅堤圍已經荒廢已久，而家已經變成一個打卡嘅景點、保育嘅地方，亦都係一條輕鬆易行嘅郊遊路徑。而家就等我哋一齊入去參觀一下啦！請大家訂閱 David 大衛嘅頻道，你嘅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。大家好，我係 David。今日我哋前往布古灣嘅半月形堤圍，前往嘅方法非常簡單，我哋可以喺西貢市中心轉乘94號巴士，坐到去北潭涌站嘅下一個站上窯站落車。94號巴士平日嘅班次呢係40分鐘一班，都幾疏嘅。喺上窯站落車之後呢，我哋就調轉方向行過去，行前幾步我哋再走過去對面嘅巴士站，再行前多幾步呢，就可以揾到一個往上窯村嘅路牌啦。呢3條歷史悠久嘅村落呢，就係從呢一個入口進入啦。好，喺開始行入去之前呢，我哋了解一下呢一幅嘅郊遊地圖先。咁今日行嘅路徑呢，非常之簡單清晰易行，主要呢就係靠近住一條河流，一路向南行，沿住呢條北潭涌自然教育徑行落去下邊。喺起點位置呢度呢，已經係一個好靚嘅打卡點，有一個好靚嘅石橋俾我哋影相打卡。眼前呢一條嘅河流呢，對於附近嘅村民非常之重要，亦都係對附近嘅生態生物嘅多樣性起一個好重要嘅作用。喺過咗條橋之後呢，好快我哋見到一個青青草原，附近呢就有一個燒烤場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就繼續往南行啦。沿路呢都係沿住旁邊嘅呢條河流一路向下行落去。沿路呢嘅路徑非常之單一，而且沿路都係一啲平路，非常之簡單易行。咁好快呢，左手邊我哋就可以見到一個北潭涌村嘅農地。呢度呢就種滿咗好多茂盛嘅蕉樹。呢個位置呢就係北潭涌村10號。繼續靠住條河行落去，第一站呢，我哋將會去到上窯民族文物館。途中都會有一啲嘅水牌指示我哋仲有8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。一河之隔嘅對面呢，有一啲好靚嘅建築，對面呢就係保良局嘅北潭涌度假營。咁記得以前中小學嘅時候呢，經常都有啲學校嘅活動，經常都嚟到呢啲度假營上面住幾日。繼續沿路行落去呢，好快我哋就見到第一個嘅景點啦。咁呢度呢，就會有一個荒廢咗好耐嘅石灰窯喺呢度啦。點解呢度叫上窯村呢？亦都係同佢哋嘅生活模式有關嘅。等我哋一齊走落去望一望呢一個石灰窯嘅模樣啦。呢一個石灰窯嘅模樣就係咁嘅樣嘅。咁同之前介紹過嘅海下灣同埋馬灣嘅灰窯呢，差唔多咁嘅樣。石灰窯對開呢，就係一片嘅泥灘。咁呢度嘅生物多樣性呢，都非常之豐富嘅，有好多紅色鉗嘅蟹啦，亦都有好多嘅蟹窿。上窯村呢，就係鄰近斬竹灣嘅，村民呢，就係以捕魚、務農同埋利用一啲珊瑚啊、甲殼類呢燒製成為石灰為生嘅。咁再行多冇幾遠呢，左手邊生滿晒青苔嘅呢啲地方呢，就係上窯村啦，係由一排白火並列嘅房舍所組成嘅。住喺呢度嘅村民呢，就係廣東省姓黃嘅客家人嚟嘅。而家呢個上窯村呢，已經係被列入為古蹟，喺1983年修葺完之後呢，就變成一個民族文物館。開放時間呢，就係上晝10點去到晏晝嘅5點。而家呢，就等我哋一齊行入去參觀一下，了解一下上窯村人嘅生活文化啦。右手邊呢排呢，就係一啲養豬嘅地方，咁好似我鄉下呢，都有呢啲咁嘅地方嘅。出面呢一個圍欄呢，就係養雞嘅地方，而入邊呢，就係一啲擺放用具啊、沖涼嘅地方啦。咁上窯村呢，就喺1981年呢列為古蹟嘅，佢係建於19世紀末嘅。咁當時呢個地方呢，其實叫做一個過路廊嘅地方嘅，設置一啲小店俾一啲村民啊、商旅呢去提供休息嘅地方。後來慢慢發展呢，先成為一個上窯村嘅。由於附近嘅海產豐富啦，所以呢度嘅村民呢就建造咗一個窯，燒造殼灰，用嚟做灰泥啊、肥料之用嘅。好快呢度嘅村民呢就富裕起嚟，但係後來呢，因為英泥啊同埋造磚行業嘅競爭，令到窯燒嘅工業呢告一段落。最後去到20世紀初呢，呢度上窯村呢就荒廢咗啦。
上饒村81年呢就列入為古蹟，再喺83年呢就修葺完，84年呢就開放俾公眾參觀。館入邊呢就陳列咗各種嘅耕種用具啦，同埋農村嘅家具。參觀完文物館呢，我哋繼續今日嘅行程。咁行落多少少呢，呢度就有一個上饒村碼頭嘅。呢度嘅風景優美，非常之寧靜，而且水面波平如鏡，就好似一塊天空之鏡一樣。右手邊流落嚟嘅水呢，就係我哋頭先沿路行過嚟嘅河流。咁呢度亦都帶有好豐富嘅物種，亦都有紅樹林啊、彈塗魚啊。昔日北潭涌一帶嘅村民呢，多數都係用一啲水路往返西貢嘅，所以好多嘅村落呢都起咗個碼頭嘅。而呢個上饒村碼頭呢，就成為咗交通嘅樞紐。碼頭嘅旁邊仲有一散嘅石灘，灘上面有好多嘅貝殼類動物，部分亦都可以食用嘅，譬如係螺啊、蛤啊、蠔啊等等。靠山食山，靠水食水。繼續行落去呢，左手邊有一條上山嘅分岔路，可以去上饒家樂徑嘅。不過我哋要去布谷灣呢，就唔上山啦。繼續沿住北潭涌郊遊徑行落去，落到下低呢，右手邊亦都有一個水牌，只是右手邊係通去小童群益會白普理營嘅。咁我哋都係繼續靠住左手邊行落去。好快呢，又有一個分岔口啦。咁我哋應該向住喜子灣村落山嘅路行落去嘅。不過我就好奇黃宜洲村究竟係咩樣嘅呢，所以我就行過嚟睇一睇啦。原來呢度都仲未係一條廢村嘅，都仲有人喺度住緊嘅。不過呢，就有圍欄圍住咗，唔入得去啦。返去頭先嘅分岔路，我哋繼續向下行落去啦。落到下低呢，就可以見到一片好嫩綠、好清新嘅顏色。呢度喺秋冬嘅時分呢，都有好多金黃色嘅芒草生長出嚟嘅。從呢度呢，都開始望到海面啦。走過呢一條路呢，望落去下低呢，非常之驚恐啊！有好多嘅生物喺度游走啊！再仔細睇清楚呢，原來呢度有好多嘅蟹洞，有好多嘅蟹仔周圍游走。好啦，再上埋呢一條橋呢，上面就係喜子灣嘅舊村啦。又係一條荒廢咗嘅舊村，相信已經冇人喺呢一度住噶啦。嚟到呢度呢，北潭涌3條嘅舊村呢，都同大家游走過啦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個分岔口呢，向下走落去呢，就係喜子灣村嘅碼頭啦。咁頭先都講咗啦，呢度每一條村呢都會有一個碼頭嘅，方便啲村民通往西貢嘅。咁啊，順便行過嚟呢一個碼頭俾大家欣賞一下呢度嘅風景啦。咁正前方呢，就係一個黃宜洲嘅，呢度嘅風景呢都冇乜特別，都係一樣咁寧靜。返去頭先嘅分岔口啦，咁最後一站呢，我哋將會去到呢度嘅目的地布谷灣半月營嘅堤圍啦。咁之後嘅路呢，都有少少崎嶇難行嘅，再唔係好似之前咁有啲石階同埋石屎路啦。不過整體條路呢，都唔算係好辛苦，而且都非常清晰可見，所以呢，都唔會容易迷路嘅。咁直至我哋行到去前面有一個位置呢，右手邊係綁咗色帶嘅地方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就向住呢一個方向行落去下低呢，就係布谷灣嘅半月營堤圍啦。咁呢度呢，亦都係我哋今集嘅最後一個目的地。咁好多郊遊人士呢，都好中意坐喺堤圍上面呢打卡影相嘅。好啦，終於到達啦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好啦，終於嚟到位於萬宜水庫嘅布谷灣呢度啦。咁行過嚟嘅路呢，都非常之平坦同埋易行啦，大概行半個鐘左右呢，就可以嚟到布谷灣呢度啦。咁嚟到呢度有咩特別呢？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呢，有一個半月形嘅堤圍。咁以前呢度嘅漁民呢，就係用一啲嘅堤圍呢圍住呢度嘅海域呢，用嚟蓄水養魚之用嘅。咁而家因為荒廢咗呢，就變成一個打卡嘅景點，俾大家可以企喺堤圍上面呢影相打卡啦。好啦，咁我都喺呢一度呢拍咗一啲航拍片俾大家欣賞一下嘅。可以睇到堤圍內外呢，水波嘅變化呢都好唔同啊。喺堤圍嘅入邊，水波非常之平靜。咁從高空上面睇呢，其實呢一個堤圍都幾大面積呢圍住咗一個海域，好似一個扇形咁啊。望住呢一個堤圍呢，都不得不佩服以前古人嘅生活智慧啊。除咗布谷灣呢度有堤圍之外呢，喺布谷灣望出去對面呢個滘西洲呢，亦都有類似嘅堤圍。甚至乎之前介紹過嘅半月灣嗰個堤圍呢，可能都係同一個作用，都係養魚之用嘅。眼前呢個呢，就係頭先經過嘅黃宜洲啦。呢一個布谷灣嘅堤圍大概呢就係咁嘅樣啦。最後呢，亦都帶大家行一次呢一個堤圍啦。可以睇到呢個堤圍呢已經日久失修、破舊不堪噶啦。堤圍嘅入邊呢，亦都可以望到好多嘅魚仔游咗入去。
行前多少少嘅呢個位呢，直情係斷開咗嘅，要用一啲鐵通呢重新修葺接駁返。呢度呢，仲有一啲釣魚發燒友呢，中意喺呢度釣魚嘅。嗱，從呢度望出去呢，就係大頭洲同埋滘西洲高爾夫球場。而繼續走落去呢，仲可以揾到一啲缺口嘅位置。咁呢度呢，下邊仲有一啲嘅網嘅，相信呢就係拎起啲網呢，令到啲魚走唔到嘅。因為日久失修呢，大家行呢啲堤壩呢，都要小心，注意安全啊！嗱，呢度呢，又有一個缺口嘅位置啦。似乎呢一個缺口呢，都就快崩塌噶啦。好啦，咁就行完咗呢一條堤壩啦。咁今集嘅介紹呢，就差唔多告一段落啦。咁離開嘅方法呢，我哋就可以順住呢條路繼續向前行啦，就可以行到去西壩嗰一度嘅。不過如果怕辛苦、天氣炎熱嘅話呢，亦都可以調返轉原路行返出去嘅，咁樣呢就會快好多啦。大概半個鐘左右呢，就可以出返去頭先上窯站嘅位置啦。咁今集嘅內容呢，就去到呢一度啦。請大家訂閱 David 大衛嘅頻道，你嘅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。